心口有啲悶喎。師傅，原來拖咗條，師傅，原來拖咗塊線出嚟。嗰個墨醬有少少唔係好熟。你嗰個保暖要做好啲，因為嚟緊打風翻風咧，個天氣一轉凍咧，你呢度嗰啲墨醬咧，唔知收縮得好快，一收縮呢度就好難。你而家入邊一條管揦住咧，你都有啲青，所以你一定要注意保暖。你咧嗰個寒氣一定要清除咗，如果佢唔清除咧，佢成日喺度醃住，就係嗰股寒。一定要準時食啊！盡量咧就唔好飲嗰啲凍嘅。你媽媽情況點樣？幫我問下你娘親。好啦，因為而家天氣翻風落雨咧，佢有可能係關節都唔低嘅。因為好多老人家咧就突然之間發作，咁你早啲問咗佢先。